最近喺大埔區發生咗一個好嚴重嘅火災啊！係啊，雲福苑發生咗5級火災，一共燒咗7棟大廈，150人失去咗寶貴嘅生命，幾十人受傷，仲有2000個家庭失去咗家園。透過新聞報導同埋媒體，我哋親眼目睹咗一啲慘不忍睹嘅畫面啊！每當諗起呢啲咁恐怖嘅情景，都令我好傷心，情緒低落，覺得好恐怖，會失眠同埋會喊啊！子維，遇到呢啲情緒困擾，你要揾人嚟協助，抒發情緒。我哋要揾邊個啊？不如我哋請教一下陸姑娘啦。Hello， 子維，心朗。陸姑娘，當我哋遇到咁樣嘅情緒低落嘅時候，有乜嘢方法可以幫到我哋啊？首先呢，我哋就可以用言語表達，話俾我哋信任嘅大人，例如老師啦，或者屋企人，或者學校社工知。我見到呢件事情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驚，同埋我有啲擔心。另外，如果你聽到呢大人啦或者電視都有講呢件事，令到你覺得好唔舒服嘅話呢，咁我哋都可以離開下個現場，去飲啖水或者深呼吸一下，等自己呢可以平靜返、放鬆返。好多謝陸姑娘同我哋嘅分享，俾啲寶貴嘅意見我哋。子維啊，今次嘅災難發生，令我哋更加體會到我哋嘅幸福。我哋要正面咁面對困難。冇錯啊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段短片，令我哋重新思考同埋尋找我哋嘅快樂同幸福。我哋嘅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